呢隻歌係我個師兄嘅歌嚟嘅，我師兄係林子祥。成和敗努力嘗試，在世間尋覓愛侶，尋獲了但求共聚。然而共處半生都過去，我偏偏又後悔。別了他，原為了你，留住愛亦留住醉。誰料伴你的心今已碎，卻有他在夢裏。為何離別了，卻願再相隨？為何能共對，又平淡似水？問如何下去？為何猜不對？何謂愛？其實最愛只有誰？任每天如無過去，沉默裏任寒風吹。誰人是我一生中最愛？答案可是絕對。嗱，咁樣呢隻歌嘅咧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有回憶嘅嘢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隻歌係我個師兄嘅歌嚟嘅，我師兄係林子祥。咁我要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個學校嘅中文唔係好叻嘅啫。咁但係咧佢又做到喎，所以我哋覺得佢好叻。佢叻喺邊度咧？佢係咬字啫，佢咬字嗱，同埋佢把聲好 strong， 好咩？咁咧你做到，你做到。你做到 OK 嗱，淨係一樣嘢啫。如果你想再好嘅咧，你咬緊呢啲字咧，我個師兄咧，佢咬字好緊嘅，好緊嘅。真係好 staccato 啊 ，OK？ 你做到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有啲字咧，我睇到你，如果再喺個尾嗰度壓翻實佢咧，會更加好啲。所以咧，我都俾幾高分你嘅。Thank you。